覺心碎，天壁早退，豪索小區，瑤台故去，月照可追，忽會靠誰，願聽抵對。香港國際醫福議會九龍灣國際展樂中心12月10號等緊你嘅，主題就係人類向經濟世代出發 ，Galactic Human Emerging。夜幕高漲，秋天拜月，談來年已決，特別關缺，淚未斷哀傷，苦心獻身，神魂傳去向，會有新樣。呢就係阿 Moon 啦，香港飛碟學會呢幾日咧3月啦，就搞咗一個我哋從嚟未搞過嘅展覽講座。咁咧裏邊咧就有唔同嘅立體嘅外星人，立體打印係真係跳埋舞俾你睇㗎。夜和高